招邊我，唔係，我見到好靚，我見到今日個嘉賓嗰啲衫啊，佢嗰啲 fashion show 嗰啲衫咧，全部都好靚，因為好女性化，好 feminine 啊。連呢個 designer 都好靚啊，因為佢成身咧即係 model 一樣啊。今日我哋揾嚟咗咧就係香港土生土長嘅 designer Heidi 伍君琪，你好 ，Heidi 你好 ，Heidi 係啊，其實你點樣開始咧踏入呢一個 design 之路咧？點樣開始做設計師㗎啦？其實呢個設計師嘅路，我覺得係天俾我嘅，第一樣嘢係咁我係好偶然之下有間公司請咗我，咁係由一個 BB 嘅 designer 開始，咁就其實請我翻去唔係做 fashion design，去咗我做配色啊咁樣，咁佢就俾我一路一路咁去成長，咁直到喺2003年啱啱沙士嘅期間，大家見到好touch，但係咧我就有一條血路，咁就改變咗，就喺紐約開始啦，我哋。我哋紐約開始嘅，咁你有冇即係讀過即係呢啲專門 design 嘅課程啊，或者之類，定係半途出家定係點樣㗎？我係兩樣啦，應該咁講。其實我自己係 business management 底嘅，咁啊做下，其實我一開始嘅時候我係做marketing 嘅嘢啦，咁啊做咗2年，我覺得唔係啊，我覺得我人生唔可以繼續即係淨係對住啲咁悶嘅嘢。係啊，嗰陣時我係即係其實 related 個職業其實有種 construction 嘅公司，好大 construction 公司，但我諗下唔得，咁我就自己，因為我好細個已經好中意㗎啦，咁就即係其實我讀中2嘅時候咧，12、13歲我就已經開始咧自己做衫㗎啦，咁一路做咁一路到出去玩啊，我每件衫都只要着2次嘅啫。咁似我嘅，我都係喎，我都係喎，我有時一次，有時2次，即係咧實際要好靚咁啊，表啲 friend，哇唔可以再有第2次唔可以重複，唔可以重複，係啊，咁啊好多啲咁嘅明星夢嘅嗰陣時係，即係要好靚好 feminine， 其實好細，我記得我19歲，我記得我已經有隻 Fox 㗎啦。即係嗰啲狐狸係啊，咁又有啲 light，咁但係跟住我就其實就毅然咁夜晚黑我就自己一路做嘢，咁就讀 design，咁一路其實我好快，我記得我讀咗年零嘅啫，其實我已經有間公司就請咗我，就頭先請我翻去做配色啦。咁點解後尾要去 New York 開始咧？其實我覺得係好 by chance，我記得我喺02年就 TDC， 即係其實我去參加個 show，我亦都唔係目的去攞獎，我唔知做咩啊，去嗰度。係青少年嗰個係咪？我去一個叫做 New Talent Award，咁其實我一啲做過嘢嘅人，其實我去參加個目的只不過我想要張相嘅啫。咁啊，總之天就安排咗我，咁樣就做即係攞咗2個大獎喺嗰度，咁就既然發展局咗派咗我去 New York 啊，去呢個 Melbourne 就做啲 show，咁我喺擺隻餐嘅時候就我喺 New York 好安排之下，咁就去到一間好出名嘅 international 嘅 show，咁去開始我哋嗰個 business。哇！咁雖然係轉接，但係好似都幾順利啊，平步青雲喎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我見到 Heidi 咧，同埋 Heidi 咧，同港台都有淵源嘅。之前咧啱啱咧，我哋 Y2K 咧咪上年咪開始有新一季嘅 Heidi 都係其中一個 designer。我 Heidi 有份做添。我都係一個演員嚟㗎，因為做一個老闆嘅一個演員。我知啦，上一個 season 就係講佢哋話喺街嗰度做 fashion show 嗰個 series。原來你有份做嘅。係啊。但我好得意，我覺得好多學習咧，其實我真係唔係一個演員，我發覺到，我真係淨係可以做一個 designer 咯嚇。咁不如講下你個 brand 啊，有啲咩特色咧？其實Heidi 個 brand 其實係好 feminine 啦，咁但係 feminine 咧又唔係好女人嘅。可以講女人，但係亦都係有少少型。點樣 feminine 但係又唔好女人咧？我要 feminine， 我要啲女。其實我喺心目中有個 male， 即係呢個客人或者呢個女仔着到件衫，佢行出嚟咧係每一個人都望住佢，好有氣質嘅感覺。但係要型先得㗎嘛，如果唔係，因為其實 feminine 同型咧，其實呢個唔應該唔可以咁講。一個 feminine 其實一線之差，好易變為一個 mix 嘅。其實係啦。咁我要加上一啲fashion 嘅元素，令佢行出嚟有個好獨特嘅氣質，令佢覺得好唔同嗰個感覺。我哋好有呢個特色嘅。我完全了解啊 Heidi NG 啦 Heidi 啦，佢點解話自己 feminine 又型？因為咧佢嗰啲衫咧個廊咧係嗰啲長裙啊，或者係有披肩啊，即係個 design 咧係女人好中意着嗰嘅類型嚟㗎。但係咧你行出嚟見到 fashion show 嗰啲 model 咧係全部都好有氣勢㗎，好似嗰啲咧我哋玩嗰啲咧 TV game 入邊嗰啲角色咁樣咧，好打得，好有氣焰咁嗰一隻咁樣嗰啲。咁你靈感係嚟自邊度啊？係咪即係嚟自啲 TV game 嘅角色啊？定係日常生活定係？嗰啲 TV game 真係好唔係啦。其實我好 abstract 嘅呢個靈感呢一樣嘢。咁其實隨時隨地我都會有嘅。有時
時我會睇見一個女仔，或者我去到一個旅行嘅地方 whatever 睇見一幅圖畫，或者甚至乎有時我坐喺度咧，其實我就都諗下，就會有一個感覺出咗嚟，我就係做嗰樣嘢。要個感覺，要個感覺，我要個 feel 啊！重要嘅呢樣嘢，同埋以 Heidi 嚟講咧，佢好明白女人要咩啊！最緊要樣嘢就係話，同埋今日咧，阿 Heidi 帶咗去咧2013年最新嘅 collection 咧，第一樣嘢咧係獨一無二嘅夾。呢個夾咧話喎，全球咧每人只係得一條嘅啫，佢仲係限量版。每人只咧？因為佢係度身訂做每係有時我又唔係度身訂做。唔係度身訂做啊？係啊，我入邊咧佢冇，我冇得度俾人4方嘅一條筋，係咪先？加到難啲度條頸咧。係咪點樣每人咧？其實咧，佢得50條嘅。我入邊咧其實每一塊lace 啦，每一個位咧其實冇一條一樣嘅，亦都即係每一個角度全部都唔同嘅。係啊，咁好難做㗎喎。係啊，條都係獨一無二啦，係嘛？獨一無二㗎。咁其實即係我俾一個客人一個女仔，佢覺得我開個優越感，我用只有我有呢一條嘅。你會睇下佢攞唔攞中條靚 number 啦，當然。我有一個 number 嘅。係啦，會有 number 嘅。每條夾都唔一樣嘅，個 size 啊，或者係個剪裁啊。個 size almost 差唔多，但係入邊個圖案個佈局咧，其實每一條都好嘢嘅。因為其實每一塊我哋真係隨手攞到翻嚟。就係嗰個樣㗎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即係你設計嘅路線，其實好多時你啲衫都係全部係獨一無二啊，唔會 double 㗎啦。衫咧我就覺得比較困難，但喺 accessory 上面咧就會有，咁但係即係其實又唔可以全部都係咁嘅，因為始終係喺個都要 remove 到生產嘅嘢。我今日見到你咧，即係嚟到我哋直播室咧，帶咗一個 accessory 咧喺膊頭上，好型啊！呢個係咪都係你公司嘅出品嚟㗎？呢個係都係我哋嘅 design 嚟嘅。我覺得好正，我形容下先啦。咁咧佢其實就掛咗喺頸嘅，喺個頸嘅後面咧，頸背咁樣掛住。係啦，好似一個頭箍咁樣啦。咁但係其實佢掛住個頸咧，上面就黐滿隻 bling bling 啊、閃石啊、大大細細不規則嘅。有啲似卡地亞嘅嘢。係啊，前嗰卡地亞真嘢就嚟啊！咁然後就喺度冧過去佢嘅左邊膊頭咧，就係一冧冧啦，即係好似一啲咧 fur 啊，有啲毛毛啊，有啲絲啊。就搭喺膊頭度嘅，係啦，即係似一個頸鏈，但係又似一個膊頭嘅飾物。又似一個類似 scarf 嘅物體啊！我覺得膊頭嘅飾物係好少有啊，即係我冇乜點樣諗咧，譬如有陣襯衫都唔會襯個膊頭飾物先，真係好難㗎嘛。我覺得我中意啲嘢係好不規則嘅。其實就算你見我即係做啲就算如果我講話而家呢條限量版嘅圍巾，我都其實全部不規則㗎，連個邊啊咩都中意不規則㗎。係啊。嗱，頭先 Heidi 咧就講過話佢自己好中意做女裝 feminine 咧。喂，但係點睇女士着衫咧？其實香港。香港女士着衫有啲其實有一部分好識着嘅，咁但係有一啲咧，我又覺得可以有改善嘅空間，即係譬如佢哋可能簡單啲。我覺得其實有陣時都唔知件衫着得好唔好，或者點樣襯。嗱，盡量啲顏色係一個單色嘅系列啦，係單沖係啦，即係着咗深淺少少咁。咁呢個係安全嘅，我覺得係。咁而家加份少少飾物，其實我覺得已經好。你今日就係咁咯，嗱，全黑色係最 plain 同埋最 simple 嘅，但係就加一個即係好誇張、好特別嘅膊頭飾物，成件事就唔同晒。呢個係叫頸鏈定係叫膊頭飾物，定係叫咩咧？呢個好似我未見過啲嘢。呢個我都第一次見，因為我自己做呢個 design 嘅時候，我都突然間諗起，我想咁嘅感覺，所以先做。我都好難講。即係箍住喺個頸背，但係就係嗰個係成個重點就係紮住喺個膊頭度嘅。其實佢有個袖穿入去嘅。係啦，因為你會甩嘅，如果唔係你搞佢唔掂嘅，其實係。即係嗰啲毛嗰啲嘢，有啲似呢啲 Gaga 嗰啲咁嘅頭髮。有啲假髮咁樣。好中意喺長到落去手踭嘅喎，所以都係長嘢嚟嘅喎。係啊，長嘢嚟㗎，長嘢嚟㗎。大嘢樣子嚟㗎。係咪咁啊？我好中意啊呢個。一陣間我哋影相 Facebook 咧，俾我哋啲即係聽眾睇下。我覺得登台一流啊呢啲。呢個一流，好有舞台感。登台啫，其實平時去 wet 下或者我冇啊啲咁浮誇嘅，我自己濕塗少少啦。啲嘢俾你啦，你唔着。喂，但係其實嗱，係啊，我真心過俾你。不如真係唔得喎，我覺得。其實佢 carry 到嘅，但係咧，即係香港好多女士們咧都好多避忌嘅，即係覺得哎呀咁樣着咧又驚俾人哋望啊，咁樣着又驚自己肥啊。有冇啲咩 tips 可以教我啲女仔咧？其實仲有除咗一個同一個色通之外，肥咧就即係佢着下啲衫有啲就冚下得啦，我覺得係。咁但係俾人望，我覺得呢個係你嘅信心問題。其實行出街，其實你着件衫唔係取悅你，取悅你自己㗎嘛，我覺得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着咗，我想咁即係行出去啦。係。有好多人
哇哇聲就一支翻㗎嘛，係咪？唔使驚俾人望嘅，我覺得。我覺得最型咧就係人哋望你，然後你扮唔知人哋望你，然後你再望遠方，先係最型㗎嘛。你成日都做呢啲嘢嘅你。酷啊！呢個係。而家咧就轉季啦，咁啊啲天氣濕濕立立啦，咁啊嚟緊啊有咩 trend 咧？我自己就唔睇咩 trend 嘅，其實我個人。咁我就覺得最緊要嗰樣嘢係啱你嘅啫，其實係。咁我覺得今年濕濕立立着翻啲舒服啲嘅顏色，譬如白色啊、米色啊，即係 natural 啲嘅顏色，你再配一個好似 Alex 個頭咁嘅色咪得咯。有個 sharp colour，好 sharp，嘅綠色頭咁啊，好有型。係啦。即係下 trend 就要計睇自己啦。其實係㗎，同埋今年有好多唔同嘅啲 colourful 嘢咧，都好啱大家着咯。即係我其實覺得顏色上面，即係如果你有啲 sharp 少少嘅話咧，可以幫你嘅人點綴同精神好多㗎。咁我就唔好將所有嘅顏色擺喺。係當然，一個就夠啦。我覺得應該咁一個 basic 嘅 colour 加一個彩嘅顏色，就千祈唔好再多個。即係唔好太多，好似七彩蝦條咁樣。有個 highlight 咯，我覺得每日好中意同 Heidi 傾偈嘅，因為 Heidi 講嘢好直。咁我頭先就講下啲咪後咧就話，哎呀去到咧Paris 嘅 fashion show 見到啲人着衫啊，佢都好 intense，即係好係啦，都好多嘢得到。係好撈㗎，啲人着衫，即係同我哋嗰啲就唔使驚。好低調㗎嘛，全部都係。唔係㗎，佢哋係好誇嘅，好浮誇，你可能。即係真係浮誇嘅佢哋，因為其實 fashion week 咁你要真係要 fashion 咁行出嚟㗎嘛，但係成扎嘅 fashion 行出嚟到成扎嘅浮誇，你會覺得好 interesting， 我覺得好開心嘅。咁有啲特別啲㗎，係啊，有冇啲特別啲㗎？有啲特別啲，有啲可能即係佢着住成隻嘢，好似隻翼咁飛下啲毛咁，佢都有㗎。其實啲人，即係咩都有嘅係咪？你去到着咩啊咁？我去到都冇咁浮誇嘅。係咯，你係 subtle 啲㗎嘛？係有 subtle 啲嘅，咁但係 subtle 得嚟，即係你都要加啲 fashion element 喺入邊啊。可能我都會突然間有啲衫平時唔着嘅，咁一大條拉喺後邊抄下，幫你搞下嗰啲啦。要搞下啦，係啊，咁多時裝界嘅猛人喺度係咪先？係啊，咁同埋大家係鬥嘅，咁有啲人咧係鬥俾人影咯，係。係啦，哦。你都得啦。所以我覺得咧，即係香港嗰啲朋友仔，即係不妨可以學習一下。有時咧，香港人咧見人哋着衫着得誇張啲啲咧，哇搞錯啊！係啊！我哋都咁睇你㗎。我真係唔明點解，即係其實因為我自己就真係好中，我已經低調咗啦。係咪先？我睇得出。低調咗好多㗎啦。即係以前你會覺得，喂，我好想咁着，點解唔俾咧？咁樣唔係有啲人係唔識得接受呢一啲嘢嘅。我都了解呢樣嘢，因為譬如我有啲 friend 咧係又唔係做呢行㗎嘛。譬如我有好多衫係熒光嘅。係啊。咁落到去夜店咧，咪哇全場射得我鬼啦！發光啦！跟住我個 friend 同我講話，你可唔可以除咗件衫嘅？我除咩啊？我做咩要除？我話我係會揀唔同你做朋友，而唔會除件衫咯。我覺得即係冇話嘅，即係你自己中意着咩都可以啦。不過就要啱場合着啱衫啦。你着件熒光嘅衫去行山咁就可能爭啲啦。你着熒光衫去蒲係冇時間，即係蒲嘅時候其實大家都要係型啊嘛。爭啲啦，大家要鬥其實喺度。即係問下 Heidi 先嗱，即係做咗咁多年 fashion 咧，即係而家香港都好多新嘅 designer，你有冇啲咩 tips 俾呢啲 designer 咧？其實我諗其實做 design 其實都幾 tough 嘅，講真。咁我諗要 patient 咯，同埋要即係我自己亦中意 international 嘅。咁我覺得隻眼即係個眼光啦，睇遠啲，睇大啲。放眼遠方，要忍耐。係啦，即係要忍耐，你要努力做好嗰樣嘢咯。我覺得係。要有耐性咁樣。點樣可以發圍咧？點樣入行咧？其實我覺得第一步難啲喎，係嘛？其實我會 suggest 去到一啲即係 commercial 嘅公司去攞咗個經驗先。哦，即係由低做起咁樣。由低做起，亦都唔係，我見有啲 designer 一出嚟佢就自己做，因為其實你會碰好多釘，因為喺入邊你真係你好多嘢你都唔識，你要俾好多即係好 extra 嘅賭咗好多嘅錢喺一啲唔應該賭嘅地方。咁我諗你有足夠經驗，然後再行你嗰條路。其實我諗人生同埋做好多嘢都係一步一步去做。即係去 join 咗啲大公司先，學晒嘢啦，先好自立門戶。一出嚟就冇空而會使走咗錢。我諗最緊要係你頭先講嘅要有耐性，即係而家年輕人最急啊嘛。哎呀，做一年喺間公司度唔得咧，我就可以轉行啦、跳槽啦、轉工啦咁樣。係。咁我尋晚同阿 Heidi 都去咗一個好多時裝設計師嘅一個活動。咩嚟㗎？係咪 Lo Piana？喂，貴到爆啊！係啊，咁係啲好靚嘅 wool，係咪外國意大利？佢喺Australia， 即係特別養咗一啲羊去配足一啲好有 fibre 嘅嘢，咁佢令到塊布好靚嘅。
係，我中意 Loro Piana 嘅獨立性啊，即係咧佢有一啲咧就係譬如冬天嘅褸啦，你入到間鋪咧，就算你香港咧有一間鋪咧，佢可能得2至3件到嘅，佢一定唔會話大 lot 咁樣，我哋幫你訂嗰啲冇，呢件賣完就冇啦，我哋就下一個款有少少唔同嘅，因為佢每一個咧好獨特就係佢用咗好多 fur 嘅元素啊，或者佢嗰隻烏可能係咁多就咁多㗎，係啦係，因為嗰隻羊真係得嗰幾隻羊先生到嗰個咁幼嘅纖維出嚟，係啦。哦，即係專登養呢隻羊就愛攞啲毛。唔係啊，係10000隻羊先揀到100定1000隻啊！所以佢個 price range 咧係貴到即係講緊10幾萬一件褸啊咁樣咯。但我覺得值得嘅喎，值得，值得好遠嘅同埋。我尋晚去到摸咧，佢啲布咧，即係可能97年開始慢慢摸咧，哇！到近年嗰啲咧，哇！到不得之了。我都有一條佢嘅絲巾啦，即係佢嘅絲巾咧係直情咧，你好似從來冇喺任何地方揾到一個咁靚嘅 material 啊！即係你摸上手咧係好滑，好舒服。係，咁我尋晚去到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啲 designer 咧傾開嘅，佢都話而家新嘅 designer 咧，好中意咧，唔知係咪由細嗰個教育啊？佢真係一嚟就抄咯，揾雜誌，見到邊個著完 OK，我哋不如今季就做呢啲啦。而家搞到咧，好似而家真係做緊 design 嘅話，你不如你自己諗下，點解你唔去諗咧？點解唔自己 sketch 出嚟咧？係啦，其實我可以補充一樣，即係我覺得做一個 design，你要你個自己嘅獨特性。你話抄唔抄到嗰時有啲嘢唔覺意你見到即係變少少係可能有啲 element 你係要，但係你要有自己個獨特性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。否則嘅話，你咪個個都一樣，我使乜要買你咧？同埋你自己唔可以建立到你個 market。其實做 fashion 呢啲做 design 啊，都係一個 business。係。咁你覺唔覺得而家做 fashion 越嚟越難咧？你就好易啦，因為你嘅思想喺軌道啊，已經喺度。我可以咁講，其實我哋即係我有一個好好嘅supporter 喺我哋嘅後邊啦。咁即係你話我要做呢盤生意，其實我都唔識嘅。咁我覺得係有唔同嘅人做唔同嘅部分，先至可以將呢一個 business 可以鞏固同埋 develop 出嚟嘅。即係最緊要就係群策群力啦，係咪？係啊，令到香港咧嘅時裝設計師咧更加多人認識最緊要。下次做埋男裝啦。因為暫時阿 Heidi 就係做女裝嘅啫。好，咁啊唔該曬咧 Heidi NG 啊 ，Heidi 同我哋傾偈喎。Thank you，拜拜。